好，咁繼續咧，翻到嚟我哋職場交流之問必答嘅環節啦。咁啊，身邊嘅嘉賓咧就換咗係我哋研究部嘅副經理啊，席耀輝先生喺度噶。Stanley 你好，你好。好，咁啊，如果家庭觀眾咧有嘢想問 Stanley， 隨時可以打電話嚟啦。電話熱線咧就係2804-6566，又或者咧可以繼續 send email 俾我哋。好 ，Stanley， 不如睇翻個市況先啦嚇。咁啊，恆生指數咧今日就低開165點啦。咁啊，呢一刻咧都係要跌緊噶。咁跌緊咧係150點，報19647點啦。咁啊，成交額方面有129億，國企指數啦係跌緊咧127點啦，報9552點啊。期指方面咁啊跌緊咧134點，報19687點啊嚇。咁啊高水咧係32點，成交量方面咧就20000多張噶啦。咁啊，不如都分析一下個市先啦。美股方面咧，都見到佢個跌勢咧都幾急噶。咁啊，最主要咧都見到啲數據方面啦，就係嗰個就業職位啊嚇，咁啊都係得80000多到噶。咁啊，問下你件先，香港即係港股方面嘅情況咧，係咪都係即係繼續啦嚇，受制住咧外圍好多不利嘅因素咧嚇？基本上就即係外圍方面嘅情況都仍然係叫做唔係咁樂觀啦。因為特別就係話你話冇錯嘅，上個星期五美國公布嘅就業數據咧，的而且確係比較差，咁亦都係令到就美股方面咧係受到一個比較大嘅拖累啦。而有個比較叫我係即係急跌嘅情況出現咗嘅。咁但係就我諗咧，對於港股嚟嘅咧，反而一個比較重要啲嘅因素咧，或者對翻係呢段嘅時間咧，似乎都真係係因為啱啱內地公布嘅數據啦，可以話係叫做係即係比較係一般啦。我可以咁講咧，就係話本身啲數據咧，大家係有啲嘅預期嘅，即係甚至乎你睇翻嗰個通脹方面咧，CPI 咧係比翻你話市場預期咧為低添嘅。咁某程度上係都可以反映翻啦，就點解內地有啲即係內地咧喺翻上個星期嘅時間啦，就提早嗰個減息啦。咁同埋 PPI 都係有個攞得個即係個跌幅上咧，都比預期為高嘅。咁都似乎反映翻啦，內地個經濟嘅情況都真係唔係話咁理想啦。咁同埋又變相咧，你見到 PPI 都係連攞得個跌幅嘅話咧，都預示咗啊，似乎個 CPI 方面咧，仍有機會可能即係到咗即係七月份嘅時間啦。CPI 仍有機會可能會再有啲嘅調整添嘅。咁所以變咗你話即係我自己覺得你話減息呢次應該預咗個減息咧，就某程度上咧反映翻呢一個嘅因素。咁但係對於港股嚟計，咁亦都係要留意翻外圍方面嘅情況啦。因為其實今個星期都比較多嘅變數存在住嘅。嗱，內地方面咧，你話今日就啱啱公布咗兩個叫做比較重要啲嘅數據啦。咁但係都喺翻之後嘅時間啦，譬如話呢個 GDP 啊，即係第二季嘅 GDP 啊，同埋就係話啲嘅新增貸款方面咧，大家仍然都會比較係留意住嘅。咁另外外圍方面啦，咁亦都係即係一個歐洲方面咧，有財長嘅會議啦。咁大家亦都會開始商討翻，就係話 ESM 嗰個嘅注資嗰個，即係嗰個係即係挽救嗰個一啲嘅措施啦，嗰個嘅情況。咁但係似乎你睇翻而家的各個當前嘅情況，似乎大家都好似有啲叫傾唔係攣啊，即係大家個睇法都比較分歧。咁所以仍然都存在一定嘅變數喺度。咁而美國方面啦，經過你話一個就業數據比較差一個嘅情況之下啦，咁大家對於你係 QE 三嘅預期咧，自然又再升温嘅啦。咁但係只不過啊，似乎今個星期個焦點咧，大家會反而開始集中翻啲企業盈利身上啦，因為都陸續做啦，譬如話美女方面啦，都開始會公布呢個業績嘅啦。咁所以變咗你話喺翻後市方面咧，似乎對港股嚟計影響都係即係有比較多嘅因素咧，大家要兼顧住。咁所以就預計翻咧，港股咧喺翻呢段嘅時間咧，恐怕都只不過係翻19400至20000呢一個嘅區間度咧，可能先進行咗啲嘅拉鋸。好，咁啊非常之清晰啊嚇，唔該曬 Stanley 啊。咁啊，不如聽下電話先啦，邱小姐。系咯，早晨你好 ，Sunny 早晨，早晨你好。我想请问两只股票，即系跟你头先讲话，个恒指去到19400嘅时间入面可以入得货咧，我就心目中有两只股票，我想 Sunny 俾个入位价我啊，一只就753国航，另外一只就857中石油。OK， 857啦嚇。OK， 咁啊兩隻都未有貨㗎。咁啊啱啱 Stanley 就講到啦，咁啊等嘅話咧入市19400左右啊嚇。咁啊第一隻想問咧就係857中石油㗎。咁最新股價咧就去到9.7㗎嚇。咁啊暫時就跌緊接近2%啦。呢一隻點分析咧？我一次我分析曬兩隻啦，因為最主要咧其實就有時有得意嘅，因為你係兩隻股份咧本身咧就如果你一隻睇好嘅話咧，另一隻反而就做得比較曳啲。嗱咁啊簡單啫，你係油股咧，如果你係油價升嘅話咧，對中石油咧係叫比較有利。特別就係睇翻你當前嘅時間咧，似乎你話即係睇翻，似乎係中東方面嗰個嘅局勢咧，似乎都有啲叫係即係唔係咁明朗啊。特別就係大家都知道伊朗同埋即係可能就美國方面咧，似乎話而家嗰個叫係即係當然要話發生軍事行動嘅機會就好細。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如果睇翻近日一啲嘅分析都講翻啦，似乎美國就係叫靜悄悄咧喺度增兵緊嘅喺翻個當地嗰方面，跟住都係即係伊朗方面咧，亦都係再度威脅話封鎖翻嗰個霍爾木嗰個海峽啦。咁所以變咗。
咗，我覺得油價咧似乎都係受到呢啲因素咧，其實喺翻上個星期嘅時間咧係曾經做得唔錯。咁但係始終就經過嗰、那個就數據啦，公佈完出嚟之後咧，都係即係有啲我比較急勁嘅回吐啦。咁所以變咗你話如果油即係對油價方面咧，我覺得就呢短期嘅時間啦，仍然都會係比較反覆嘅。咁所以變相咧，對於你話即係中石油嚟嘅股價咧，似乎都喺翻呢段嘅時間啦。我覺得如果你係炒波幅嘅話咧，係可以考慮嘅。尤其是而家咧，基本上都跌近落去即係9.6呢啲比較大啲嘅支持位。咁所以如果你話真係想搏嘅話咧，咁其實就中石油咧個直播率比較高啲。咁至於你話即係中即係啱啱講話呢個即係中航啦，即係呢個嗰只國航啦，753啦。本身呢個國航咧。形勢上都見得到，如果你以技術上看，它本身看大概是4.6呢位都是見到一些支持。但只不過你話即係油價，如果你真係假設係回升的話，對於佢嚟講係一個比較負面的影響啦。咁而且再加上咧，睇翻內地經濟的數據同埋以至外圍方面的情況都真係做得不係咁樂觀嘅。特別就係各行，因為本身比較多啲國際嘅一啲嘅航線，所以如果你話全球經濟做得比較麻麻地嘅話，似乎呢一隻嘅直播率就真係唔係咁高。所以如果你兩隻比較的話，我自己建議你可以考慮翻只中石油會比較好啲，但係都只係短線咯。好啊，邱小姐，你有冇其他嘢？問啊，阿 Sandy， 係咁而家個2883跌到好多啦，同埋857嚟講，呢兩隻嚟選擇，你揀邊只會直播率高啲咧？其實如果你係以翻個基本面嚟睇嘅話咧，我自己翻覺得2883啊，似乎都係即係可以考慮嘅。嗱，當然你話佢跌咗好多啦，但係講真，佢你只不過見到佢咧喺翻之前嘅時間咧，升到上呢個20天線，即係20天、25天線，即係25天線呢位之後咧，似乎咧開始有啲阻力，咁暫時叫回調翻落去，大概喺翻即係10天啊，你講10天線呢啲位置嘅水平啦。咁但係你話始終你公司本身咧，就而家叫係受惠翻一啲關於就係話一啲嘅即係深海啲勘探一啲嘅工程嗰方面嗰個嘅幫助啦。所以前景上面，我反而覺得呢只就都比較樂觀嘅。所以如果你呢只嘅話咧，如果跌翻落去11蚊到呢啲位咧，其實我都係可以考慮嘅。咁大家咧兩隻比較嘅話咧，咁講真喎，如果你兩隻比較咧，我反而中意只2883多啲添嘅。好，係啊，唔該 Stanley 啊。OK， 好啊，多謝邱小姐嘅電話㗎。咁 Stanley， 如果講開即係油價方面咧，咁跟進翻啦嚇。咁啊，美股啦喺上個交易日啦，咁啊見到咧紐約期油方面咧都係大幅下跌㗎。咁啊，最主要咧數據方面就唔係咁理想啦，亦都係加深到咧市場咧就覺得可能全球嗰個經濟咧都係即係陷入一個即係比較低迷嘅情況啦。咁所以咧就對原油嗰個需求咧就有個憂慮喺度㗎。咁啊，見到咧紐約期油咁下跌咗咧係2.77美元，收報咧每桶84.45美元㗎。咁跌幅有成3% 噶啦，會唔會有機會咧？即係跌穿每桶80美元啦嚇？你呢、這個當然有機會，唔可以又冇啦。咁但係只不過你話現階段嚟計咧，咁始終你又對石油嗰個影響咧，大家比較關注翻咧，始終都係一個嘅需求量嗰個問題。因為如果你經濟一旦即係轉弱嘅話咧，對油嘅需求量咧係有個比較大影響嘅，特別就係一啲嘅新興國家啦，譬如好似印度啊同中國呢啲比較叫近年嚟計啊。比較需求量比較大的國家，咁當然美國亦都係啦。咁但係只不過就你會見得到咧，其實現時咧，你話影響油價另一個因素咧，反而係一啲叫地緣政治一啲嘅因素啊。特別是啱啱講到啦，你話譬如伊朗啊，同埋呢個即係美國方面咧，似乎都開始爭拗上比較多啦。同埋始終中東嗰邊咧，你見得到其實都比較多啲嘅叫係亂局啊。咁當然你話高油價本身亦都係可能受制於其他嘅因素啦，因為沙地都係之前都透露過啦，就係話有機會啊，如果油價過高嘅話咧，佢都有機會係會增加個產量。咁但係始終就我即係兩方面睇啦。如果你話以翻個經濟層面上睇嘅話咧，似乎就油價真係暫時睇個階段現階段嚟計嘅話咧，大升嘅機會都比較微啲。咁除非即係話睇一啲叫地緣政治嘅因素啦。咁但係你話即係亦都有個變數就係話美國會唔會出 QE 啦？因為睇翻全路即係參照翻之前嘅經驗嘅話咧，其實如果美國真係出 QE 咧，咁似乎對於商品價格咧都係個比較係利好嘅。所以如果咧即係有呢個因素嘅話咧，咁油價唔排除咧可能仍然有機會有個即係比較一個量嚟一個升幅啦。咁但係點都好啦，咁似乎你係以當時的形勢嚟計，即係經濟形勢嚟睇嘅話咧，油價咧似乎都仍然係受壓嘅。咁但係似乎你有中長線睇嘅話咧，咁個價格我覺得就未至於太差咯。好，咁啊，唔該曬啊 ，Stanley 先。呢一節嘅節目時間又差唔多啦，咁啊，休息一陣先啦。咁啊，轉頭翻嚟咧，繼續係我哋嘅直播環節啦，有問必答㗎。咁啊，如果家庭觀眾啦有任何問題，隨時可以打電話嚟啦。咁電話熱線咧就係2804-6566，又或者咧可以繼續 send email 俾我哋。咁啊，見到咧新華保險嚟講咧都跌得比較急嚇，咁啊跌緊咧係半成㗎啦。去到29.6啊，咁暫時就跌緊1.55嘅嚇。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啦，轉頭翻嚟咧，繼續係我哋嘅直播環節噶啦。咁啊，恆生指數方面就跌緊154點，報19646點啊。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再傾過。